早啊，大家！而家每朝早起身就係俾隻喵喵嘈醒。有時喺度諗，可能係人類需要貓多過貓需要人類。你睇下我隻貓俾我煩到生無可戀咁樣。上個星期去清邁，終於買到觀望咗好耐嘅抹茶套裝。抹茶真係一個心慳啊！無論有幾多 accessory，但係就係買極都唔夠。新買呢個豬豬又幾好喎，篩粉篩得好快，仲未買過數數就啲魚粉，嘥晒。夜晚就去咗睇 NDP。國慶喺新加坡係一個好重要嘅日子，每年都會有一場好盛大嘅表演。今年好彩咁樣，我哋有飛可以入去睇，準備開場啦！睇完之後就返屋企氹隻貓瞓覺。呢個就係我哋嘅 weekend 啦。